好啦，咁歡迎晒我哋全球嘅所有網民咧，逢禮拜四咧準時嚟到咧梁思浩世界鬼故事裏邊啦。咁啊，大家咧非常之中意咧，我哋呢個叫藝人篇啊嚇，OK。咁啊，過往啦，我亦都多謝好多藝人啦，咁啊講咗一啲從來冇講過俾人聽嘅一啲親身經歷啦，喺呢度再次多謝你哋啦，OK。咁啊，係啦，原來有好多樣嘢嘅，我哋第一。個節目好成功啦，咁啊亦都非常之多謝大家可以做會員啦，因為會員咧可以獨家咧就可以咧睇到咧即係羅永嫻啦，同埋我啦梁思浩咧嘅一啲獨家嘅我哋演繹嘅一啲真實嘅靈異故事啦，係啦 OK， 咁啊仲有嘅就係做會員可以。有冇優惠買嘢㗎？如果你係訂購我哋一啲限時嘅產品咧，就會有優惠嘅。但係如果你 eShop 有啲已經係特價咗嘅產品咧，就唔會有㗎。即係譬如我哋有時之前買羅永嘅食元素手鏈咧，就有分會員價同非會員價嘅。咁呢個就真係爭好多㗎。係，就算係馬君晴老師嗰啲天命密碼，係啦，都有會員價同埋非會員價㗎嘛。同埋嚟緊我哋都會推出一啲嘢咧，都係會員先做到嘅。咁所以就一定要做會員啦。因為我哋就係見面會嘅嘢。見面會，我哋都籌備緊嘅，都俾啲時間我哋。係。咁我想問一樣嘢啦嚇，如果假設將來有一日，即係假設啦 OK， 即係我開嘅個人 show 啦，其實我係10年先開一次㗎咋嚇。我估我開完你今次之後都應該，我唔知有冇下個10年啦 OK。即係過往今次我第4次開個人 show 㗎啦 OK。咁會員有冇得優先㗎？即係會員有冇得優先訂飛㗎？可以，當然啦，我哋一定係優惠咗幫我哋嘅忠實嘅會員朋友。即係可以優先訂飛，係啦。因為我好得意嘅，我你知我平時太多嘢做啦，咁但係就好多時我好少係親身見大家嘅，咁所以就每10年咧，我先會做一次個人 show 㗎咋，係。我都係會員嚟㗎，我優先訂飛啊，訂個張先啊，預埋我啊。你上次有冇嚟睇啊？上次幾耐之前啊？好似都3、4年前啦已經。唔止啦，真係唔止啦。OK，係啊，我其實係隔好長時間先會開一次個人 show 嘅，係咯。咁所以咁預約第一排。咁如果你可能真係想親身見我咧，咁就亦都係真係會員係優先訂購嘅。我覺得公道嘅，即係會員係應該優先訂購。因為有時我哋都驚啲飛去得好快。你知我哋所有嘢都嘅飛都去得好快。感激。咁我哋會預留一啲係俾會員嘅。係最靚嘅位置啊嘛，係應該最靚位置啦。呢啲叫真正嘅內部認購。係啦，係內部認購啦，係真正嘅嘛係 OK， 但唔準你哋收佢錢㗎嚇 OK。冇㗎，我哋總之票務部嗰度收幾多錢，我哋收翻你幾多錢。OK，好。嗱呢個就係會員特別啲，就咩都有得優先啦。OK，咁就另外就係。買嘢啦，所有啲嘢啦，同埋會員嘅專屬片段啦，特別嘅產品啦，我哋即係譬如我哋唔同嘅師傅推出嘅一啲產品咧，就係會有優惠嘅。係同埋另外我又專登開咗個頻道，係俾聽華語嘅朋友啦，即係聽華語嘅朋友啦。咁裏邊我專登設計咗個功德輪，係俾大家聽完之後可以回向功德俾自己嘅家人同埋自己身邊嘅朋友，仲有回向埋俾眾生嘅。咁呢個係我呢幾年仲肯努力工作嘅一個原因，我想大家都會可以回向多啲啦，係啦，即係呢個啊，係啊，佢會喐㗎，係啊，好特別，好多人就話點解會唔喐嘅？有啲就喐啦咁 OK， 你再睇多次就會喐，佢真係好一個幾特別嘅設計嚟嘅 OK， 揾多啲人去 download 呢一個啦，介紹俾多啲聽華語啦，咁當然啦，你問我你可以你學習華語都得嘅 OK， 咁啊聽緊廣東話朋友都可以訂閱嘅 OK， 好啦，嗱今晚就要介紹我呢一位藝人朋友啦 ，OK？你有冇同佢合作過？少，不過咧好熟口面，可能公司見過。我就更加冇同佢合作過啦，因為佢係新生代嘅演員啦。咁啊，好多人就不停講開佢咧，就會點解佢唔返愛回家啊？掀起咗好大嘅討論點啊 ，OK？ 係啦，佢就係愛回家嘅其中一位演員，佢係邊個咧？咁啊，聽聽介紹。蘇韻芝係香港女演員同埋節目主持，佢喺加拿大多倫多長大。2016年咧就返香港參選香港小姐，並奪得殿軍而入行嘅。憑住電視王牌嘅處境劇《愛回家之開心速遞》飾演洪心如、洪三魚一角咧而受人注目。
2019年咧更獲得提名萬千星輝頒獎禮2019女配角殊榮。嗰個靈異經歷咧，佢本人就唔算係敏感體質，多數嘅鬼故事咧都係聽屋企人啊或者電視台嘅前輩轉述。當中其中包括咧就係電視台前幕後3次同時目擊靈體啦，同埋佢媽媽喺加拿大任職地產經紀時候咧誤闖極兇猛嘅樓盤嘅驚險歷程啊！但係原來咧據佢分享咧，佢自己咧都試過同狗狗散步嘅時候咧遇到一啲奇怪嘅事喎，究竟係疑神疑鬼定係真係遇到靈界嘅朋友咧？佢而家咧都係半信半疑㗎。今晚我哋有請蘇韻芝。哇！係咪大家而家出街都叫你紅心如㗎？我有好多個朵啊，因為咧紅心如呢一個角色有好多花名嘅，紅衫魚啦、三姨啦、阿妹啦、細妹啦，所以其實任何呢啲名一嗌我就係咪揾我？喺邊度咁樣？係啊，村長你好，好開心喺嚟到。係咪你第一次見我啦？應該係嘛？真人第一次見。真人第一次見 ，OK， 好。唔係，首先多謝你先嚇 ，OK。咁啊，但我估唔到喎，即係我睇你嗰啲資料嗰陣時咧，你話俾我聽你嘅經歷咧，係好多時都係聽你媽媽講。係因為其實我係相信有呢一個能量或者呢一個 spirit 咁樣嘅嘢，我係相信呢樣嘢。即係呢個世界除咗我哋之外，一定有另外一啲係我哋未解釋唔到嘅嘢。係啦，我係相信呢樣嘢嘅，但係我就未親眼睇到。所以我又好矛盾啦，因為我又信，但係我又未見過。你有冇感受到咧？你望唔到啫，但係有聽到聲啊 ，feel 到咧？都真係冇喎。咁我可能有啲遲鈍一個人，所以就唔係好敏鋭呢方面。但係我聽我媽咪講，因為我媽咪喺加拿大做地產嘅。咁佢咧就比較。你加拿大住㗎嘛？係咪？我喺加拿大出世長大。因為我有段時間喺加拿大讀書。你多倫多定溫哥華？溫哥華。我就多倫多嗰邊。你多倫多嗰邊 OK，好。咁所以阿媽就帶客啦，就有一個新樓盤，咁咧我媽就好揀擇嘅，佢逢一有個新樓盤諗住帶客去睇咧，佢一定自己去睇咗先，因為佢覺得要對得住啲客戶啊，係啦，合理。咁佢就話原來嗰一個新樓盤本身咧係一個墳場嚟嘅。係啦，咁佢就建議個客不如唔好揀呢一個樓盤啦，但個客又好中意喎，咁我媽就谷住要去睇啦，咁佢自己一個去睇，跟住就要喺下邊攞鎖匙啦，定係撳 lift 上去啦，跟住佢係唔知點解係都拆唔到嗰個鎖匙去開門，即係佢做咗好多年地產，咁唔知點解都係好棘，咁可能都係好多原因嘅，可能係鎖匙彎咗啊，或者點啦。但係佢終於開到道門嗰一下咧，佢話佢感受到一陣冷風由間屋裏邊湧出嚟，係啦。佢話佢 feel 到係經過佢身體出，即係 through，即係直情係透過佢個身體咁樣，跟住佢就 feel 到一對好凍嘅手喺佢背後咁樣攬住佢，跟住咧佢就直接原地閂門走人咁樣嘅，係啦，因為都驚，因為你再入去你就好麻煩㗎啦。係，我估佢都 feel 到，但係之後佢就大病咗1個月。係，我都想話，我都試過一次係，因為佢都做地產㗎。哦，真係㗎！好，你。如果咧，你哋發覺咧，我哋成日話陰風陣陣啊，鬼風係咩 feel 咧？你媽咪形容得啱啊！就係嗰陣風咧穿完你咧，你成個人毛管戙咧，嗰一下咧，你就已經係注定係病㗎啦。嗰個病好耐，嗰個寒氣入咗肺入咗心啊！因為佢就係話佢睇晒醫生，冇人解釋到，即係佢冇藥可以食到啦，就攤咗喺度軟賴賴，冇晒力。咁我都未見過我媽咁嘅。最終因為媽咪都係拜佛咁樣嘅，即係佛教嚟嘅，所以佢都係要揾師傅嚟屋企去幫佢，跟住之後就冇事咯。咁我想問下你做咗娛樂圈咁耐咧，嗱你既然講開拜神啊，所有啲嘢啦，咁你知唔知我哋圈中人好多時都會去求一啲嘢嘅，尤其是特別是係求紅啦，求繼續紅啦，求錢啦，OK。但係你係咪冇聽過㗎你？有聽過，我都有跟埋一齊拜下㗎。係咩？係啊，我唔識啊，但係咪照做咯。但係你唔知拜咗咩嘅喎？唔係好知㗎，我都係啲前輩教我，咁我就跟佢哋咁做。嗱，香港有2間都幾出名啲藝人去求嘅。因為我有一次嗱，我係好坦白嘅對住啲觀眾，即係其實我有去嘅，2間我都有去嘅，但係我喺2間咧
成日都會撞到藝人嘅。啊！但我有一次真係估唔到一個 TVB 嘅一哥，我望住佢行落嚟，咦？我真係估唔到喎，佢都會求喎，我真係估唔到啊！嗰下真係估唔到 OK。咁另外有個電影嘅一哥，因為我成日都來唔來都會去㗎嘛。你知同一笪地方去到你就好容易撞到，你就會覺得雖然我同電視台嗰一哥咧唔係好熟，因為我始終隔咗都幾長時間冇返 TVB 啦，OK，咁所以我唔係太熟佢，咁但係大家知道大家係邊個啦，咁都會打個招呼啦，OK，咁就電影嗰個熟啲，電影嗰個熟啲，電影嗰兩公婆都係做電影嘅，就嗰個熟啲，嗰個熟啲，咁就我會問下佢啦，咦咁咩？唉，梗係啦，每次開戲之前梗係要嚟求啦，第一求部戲收得好，拍得順利。咁多樣嘢啦，嗱順利就喺開鏡嗰度求嘅啫。佢就會求部戲裏邊可能有好多演員㗎嘛，係咪？求自己嘅角色會彈出嚟咯。哦。咁你知一部戲裏邊彈到嘅角色唔係好多個㗎啫嘛，OK？係啊係啊。佢唔會個個都彈到㗎嘛，係咪？咁佢就求自己係彈出嚟嗰個咯。OK，接轉頭同我講，唔係我而家講都得㗎，我而家講都得㗎，唔係我邊間嚟㗎？唔係嗱有兩間，嗱我自己去拜嘅，成日都撞到藝人嘅，有一間咧就喺荃灣龍母廟。呢個有人帶。係啊係咪啊係啊係啊，咁就上去要揾一個人嘅 OK，係啦要揾一個人嘅 OK。另外一間就喺元朗嘅財神廟，喺康熙財神係啦，成日都撞到嘅。成日都撞到藝人嘅，OK。咁我去埋元朗，係啦，要去埋啦，係啦，去埋先。係啦，求咯，即係有啲就專係去求錢。咁尤其是我哋呢一行啦，係叫偏財命啦。即係偏財命嘅意思就係我哋接一部戲就可以有好大嚿錢，我哋接一部戲就好大嚿錢。即係同人哋正常每個月嘅人工，又或者地產都係啦，即係地產都係。偏財錢啦，即係一嚿錢一嚿錢一嚿錢咁入啦。經紀啊，金融跑數系列嘅工作就全部計偏財咯。係嘛係嘛。咁但係你咁多年，你未做師傅之前，有冇跟啲人去拜下神㗎？嗱，我就係好耐之前跟過一次嘅，嗰次係志偉帶嘅。哦，志偉帶啊？咦？係啊，咁佢做乜我咪做乜咯。係帶住幾個係啦，佢哋做乜就做啦咁。係好明啊。咁但係咧嗰陣時我大運未開。係，咁我自己知嘅，即係我自己知，誒，就算你俾我有啲 lucky 咧，都唔係最大嘅 lucky 咯，係啦。咁但係咧，最後尾咧，大運開咗咧，咁就有一間廟，雖然唔係啲你頭先講嗰兩間，係一間咧喺路邊細細間，但係我同佢好夾。紅磡啊？唔係喺港島區嘅，喺路邊嘅啫，但係好夾。咁我咧每一次咧同佢求完咧，咁我都係一定會成功嘅。咁後來咧就係我去醫院生小朋友。咁我老公咧就去呢個廟嗰度就求你咧要記得母子平安，因為我年紀都大啦嘛。係。佢話咁佢就同佢講，佢話我老婆咁神心，成日都嚟求你，你記得母子平安啊，完咗我翻嚟還神。出事啊！生仔血崩，即係急救翻嚟，爭啲死，仲要輸血，係啊，爭啲即係爭啲死埋啦。咁但係救得翻。好感動㗎！你聽佢生仔嗰架。咁。佢有一次睇佢唔知同阿 Billy 一個訪問。佢話冇諗過老婆生豬，生完出嚟血崩，跟住佢講到聲淚俱下㗎，你知唔知佢講咩啊？唔好咁快收我啦，我想見下我仔。係啊，好感動啊！嗰訪問係啊，佢話唔好血崩晒我啲血啦，我想流少少血。嗱，成世女冇乜喊過，人生冇喊過幾次啊，拍喊戲我最渣添啊！係，就係咧，唯一生嗰時都唔喊喎，痛都唔喊喎，點解都唔喊？唯獨是咧，就係急救員咧爭翻嚟嗰下捉住就係話唔好俾我，即係唔好俾我死啊！我想望下佢咯，我望到佢。好感人嘅呢個訪問，我都睇咗。係啦，咁完咗救翻咧，我老公即刻衝翻去嗰個廟。係咪東周刊啊？係東周，好似係啊。星島嘅，係啦，東周刊係咯，咁佢咧就星島咪東周刊。OK，但係老母，咁佢就去還神咯。咁我同我老公都覺得我哋同嗰個廟好夾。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好夾嘅地方。係，咁每個人都有夾嘅主神嘅。係呢個係得意嘅，係啊。我想對自己了解多啲喎，咁就點樣可以知道呢啲㗎？即係點樣知道你嘅主神即係比較夾係邊個啊？好得意嘅，你去拜完，其實。當你去有一個
請求或者祈福咁啦。咁我喺呢度咧，我試下，我要揾我啲同事嚇，因為有人俾咗好大筆嘅一個利是。我記得大嘅，OK， 我陣間記得先。佢就講一樣嘢嘅啫，我諗住剪嗰段嘢出街啊！嗱，佢多 X 謝你啫，嗱，佢個本人啊嚇，錄嗰段嘢係我多 X 謝你哋啊，梁思浩，我真係要多 X 你梁思浩，我真係全部粗口嚟嘅喎！哇，真係勁啊！你介紹我嗰個咩拜嗰個，哇咩啊？哇，我輸 X 咗2年幾錢啊！哇，佢仲影埋嗰沓錢俾我喎！哇，佢輸 X 咗2年幾啊！哇，我都未試過1萬贏90萬啊咁樣。但係咧，我而家諗緊點樣將佢嗰段嘢俾大家聽啫。嘟咯，嘟到多一啲字係嗰啲咧，得翻嘟梁思浩嘟90萬嘟，全部都係嘟咯。字幕，但係佢好誠懇嘅。咁我就係同佢講一樣嘢 ，OK？ 佢嗰個財神啊，勁啊！我諗住用你個名去幫佢遊過佢啊咁。但係佢全部都係粗口嚟嘅。咁咧，我就話諗下，即係點樣可以俾大家聽下啦。咁我就話 OK， 心誠嗱，去到拜任何嘅廟啦，或者菩薩啦，心誠則靈，同埋入到去廟，千祈唔好講粗口啊嚇 ，OK？呢個係一個大忌嚟嘅。同埋攬個門框啊，唔該攬過去啊，唔好踩住頂上。有冇話邊隻腳攬㗎？左邊嘅。係啦，我就係有問過前輩，但係我驚我唔記得咗。左㗎，真係㗎。同埋喺裏邊盡量唔好講污穢嘅説話 ，OK？因為嗰度係神明之地啊，唔該大家即係檢啲係啦。同埋求咧。應承，記住還求咗靚咗就請你還神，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事 ，OK？ 真係好緊要嘅事嚟嘅 ，OK？好啦，咁啊聽下係啦，你媽媽仲有啲咩靈異經歷啦？佢主要係呢一個嘅，因為我即係因為佢係一個好少病嘅人啊，即係佢個人好 strong 嘅，所以嗰次佢病得咁緊要，我就好有印象，因為我好細個㗎咋，咁我7歲到㗎咋。係，仲有冇啲其他？跟住因為我唔敏銳啦，但係有一次我放狗，咁咧我又聽講，我唔肯定啦，聽講動物咧又有時會對呢啲係，佢哋睇到啦，佢睇到啦，係啦，睇到啦，睇到我睇唔到啦，咁我就去咗。因為而家有啲餐廳咪可以帶寵物嘅，咁之前要坐出邊㗎嘛，咁我就去咗一間要坐出邊嘅餐廳，食完飯就諗住同佢行下先翻屋企啦咁就經過一個位有條好黑嘅巷，佢就定咗格望實嗰條巷，好似有啲嘢佢望實，係都唔肯行，咁佢又唔肯行入去條巷度喎又，但係你哋係要經條巷先，其實係即係咁啱喺條街度行過㗎咋，佢就 stop 咗喺嗰個位，不停望咗一個定位，同埋佢個眼係好 focus 嘅，即係我又叫佢點都唔肯喐喎，最終我係要搬走隻狗，咁嗰下我有諗咁奇怪嘅，因為佢好少可會，即係如果佢唔肯行，佢可能都會望下你啊，即係有第二啲嘅表情，但係佢係好明顯係見到一啲嘢，咁我就唔理咁多啦，抱走隻狗就走啦，即刻 call 車走人啦，因為我都睇唔到啊嘛，我自己咁我又驚唔識會唔會點樣跟埋。我想問下你事後有冇當刻啊？即係如果你覺得有隻狗見到有靈異嘢啦，你捉咗隻狗，咁但係你有冇發覺嗰次完咗之後咧，有冇啲黑黑地啊混滯嘅嘢咧？咁我成日都有少少黑仔嘅，所以我又判斷唔到。但係你好得意啊！我成日覺得你條命水咧，好嘢會嚟。但係好嘢嚟咗之後咧，突然間又會棘住咯。係啊，呢個就係你條命水咯。係啊，我都有問過啲師傅啊，好多人都係有分享。你做咪特別好運咯？咁有冇分享過話你大運幾時開？係啊，咁但係喂，你做呢行你點都要，即係娛樂圈咧係點都有啲大運先做得到㗎。你咁冇大運好難嘅。棘住好難嘅，所以就暫時都係有少少棘。佢話係應該遲少少先到。1、2、3，你直覺點？係啊，好，我可以問啦。我好多日想知。唔係點解佢成日會棘住啊？幫佢睇。好啊，係啊，點解我咁棘？你直覺掂一個。呢個好。而家幾多歲？講唔講得？33。通常選港姐，你問佢實講啊。咁又係，點解？公開晒㗎。公開晒。冇乜意思。
同埋咁樣先係準噶嘛？你真實咁樣。咦？你嘅大運喺嗱，你30到40而家係有啲運可以用，咁30到40、50到60係人生最好運嘅時候。哦，係晚運好勁嘅人嚟嘅。哦，晚運好啊！你仲有喎，你個晚運好勁咧，你個晚運咧係周遊列國嘅喎，去好多旅行啊，未必一定喺香港發展，但係發展得好好嘅。咁所以有機會可能係會唔會係啲婚姻啊、兒女啦，有咁可能啊？未講下。係。而家呢一個咧，我哋叫穩重係靠自己嘅運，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係咁咧，其實睇到咧，你係一個有主見嘅人咧，做一啲管理嘅階層啦，或者自己話事嘅嘢啦。其實演員如果發揮得到都好啊，不過可能係你啲角色上邊即係太多人咧出唔到嚟。不過咧，呢一張牌咧裏邊咧講咧，只要有機會俾你發揮咧，你係做得到。但係個問題就係個機會，我哋之前咧就有一個阻滯啦。個阻滯咧就係你人緣運嗰貴人運唔夠強。哦，你有運但係貴人運唔夠強。如果你要做娛樂圈咧，你就唔夠貴人運。但係如果你做生意或者你去出去打工係做主管，絕對冇問題。哦，係啦，所以但係如果娛樂圈咧就爭個貴人運，因為你呢個係國王啊嘛，咁你身邊即係冇一個扶到你嘅人。OK，係啦。咁所以唔適合做生意，我太蠢啦，我太遲鈍，我應該同埋咧，我個人你個人都幾得意喎，我都好少聽佢坐落去之後，佢講我太蠢啦，3次係啦。唔係因為做生意好醒目㗎，即係我覺得要好多計仔啦，又要諗到好多啲 idea 啦，跟住你又要諗到一啲人哋諗唔到嘅嘢啦。咁我又暫時未覺得自己喺呢方面。但係好笑喎，我想話俾你聽，開竅嘅啫喎，真㗎。我諗我頭5年前啊，係咪你參加比賽嗰時係5年前啊？差唔多5年前係嘛？5年前我第一次見到佢啦，佢係參賽者啦，我覺得佢係一嚿茄嚟嘅啫，即係同你一樣嘅啫。OK， 真㗎，明白，一嚿茄咁樣。明。咁因為我唔係好接觸參賽者嘅，咁呢嚿茄咁嚟參加，我嗰時係點咧？我仲係同我啲，因為我自己同幕後啦，我呢個茄好似做娛樂圈嘅喎，係嘛？好似有啲印象佢係咪做娛樂圈咧？咁喂，攞啲資料俾我睇下，咁佢讀俾我聽啦。啊，佢真係原來做娛樂圈喎。我一嚿茄咁點做娛樂圈啊？即係我真係咁講喎。我話未開運，睇下佢今次開唔開到運啦咁。我睇住佢呢幾年，由一嚿茄，我都即係你唔好嬲我啦，即係有一嚿茄，我睇住佢開竅，睇住佢每一樣嘢，直至你而家做生意咁叻，我睇住佢嘅，即係佢真係由一嚿茄變為而家咁叻㗎咋。即係我都仲有得救嘅。有啊，絕對啊！我點解會講俾你聽啫？佢第一次見佢嗰時間，同我第一次而家見你咧，你仲聰明過佢少少。唔好意思。貴人運真係啊！你揾到咧，你咧同你夾嗰啲人好緊要，啲茂土人同我好緊要，係啦，即係好多人咧我係你茂土啊嘛，係嘛？冇錯，你都係圈長咧，其中一個。我老公都係茂土，即係有啲人咧係你嘅貴人，就啱啱拍正咗你有個運氣就好順利嘅。咁你咧而家就係見到你係單頭啊！你係需要有啲貴人幫下，咁我哋雖然話用個運啦，亦都要發揮自己長處啦。因為你較早嘅時候咧冇去冇一個打其他工或者做生意嘅經驗，所以你而家係冇嗰個信心。係啦，你冇咁嘅膽量。咁但係如果可能有某啲轉折位咧，個運一到咧，個轉折位一嚟咧，喂，我而家呢度缺一個人啊，你嚟幫下手，可能做一做，你上一手你就去馬啊。係啦，呢啲我哋叫運。但係個問題係你知道咗咧，你起碼你有個膽去。我唔知咧，我就乜都唔去。係因為未試過未做過。不如咁啊，嗱，你而家俾你開口問一條問題啊，你話你啲貴人係咩名咩樣啊？好喎。你問啦。好啊，我可唔可以知道？你問啦。你問啦。係啊，你大概想係問你貴人係想佢係乜嘢咧？我想知如果喺娛樂圈最幫到我嘅貴人會係邊個咧？係咩啦？我哋通常都係啦，我哋攞牽線啦，我哋睇下男。嗱，我見你懵下咁咧，我話埋俾你聽啦，我就幫你開埋時空盤噶啦，時空卦噶啦。你咧見到啲肥肥地嘅人咧，就係你貴人嚟嘅，因為點解咧？嗰支卦咧，係即係金水樣啊！即係金水樣咧，就係肥肥，你望落去肥，
但係佢又唔係好肥，但係望落去肥，咁咧嗰啲就係你嘅貴人啦。無論男女，係啦，都係你貴人嚟嘅。首先牌裏邊咧係冇講男女，即係男人女人都有。係，佢男女貴人都有。冇錯。第二咧就係呢啲人咧，佢係又喺電視台做過，但係佢又離開過電視台，可能又會翻下嚟，即係佢出邊好多飯，好多嘢做。咁佢咧呢個叫逆節制，逆節制即係咩咧？我呢度唔得，我即刻去第二度。係啦，我就係我所以好醒目啊，揾到好多窿路。所以你咧去同咗呢啲貴人拍咧，佢哋一邊度有窿路咧就預埋你。係啦，就係咁樣，所以會對你有好處嘅。你認住呢啲人啦，係啊，好，係啊，即係唔可以瘦嘅，瘦嗰啲一定唔係你貴人。OK， 即係你嗰啲望落去肥肥地啊，男女都係你嘅貴人。節制都可以講佢唔係瘦，即係佢唔會收口啊嘛，咁咪食咯，即係貴逆節制啊嘛，我唔會節制我自己啊嘛，係啦，都好得意嘅呢個。因為頭先你一講嗰陣諗住幫下你啦，你話你成日蠢蠢地咁，我都話一頸嘢呢個隔離嗰個我識佢嗰時都一頸嘢 OK。你頭先嗰個時空盤咧話你有貴人嘅，你有運應該咁講，但係你嗱呢個係你性格嚇 OK。你明知嗰個係你貴人，你明知佢幫到你，但係你唔開口嘅。係啊，唔好意思去。你係一個唔會開口嘅人嚟嘅，唔會開口嘅人嚟嘅。開下口啊！因為咩叫貴人啊嚇？貴人就係佢命中裏邊係嚟幫你嘅，但係咧你開口，佢就會鍥而不捨咁幫。但係你唔開口咧，佢又唔好意思幫你，咁呢啲先叫貴人。嗱，你要記住一樣嘢，你命中咧肥肥地嘅男仔女仔，你見到佢咧，你即係譬如你想佢幫你一樣嘢，你話咁我想咁樣，佢唔知點解嘅喎，佢就盯着啦，呢啲就係貴人啦。佢一句説話擺心啊，就記住，佢就即係幫你啦，咁咯，係啊。神你貴人好喎，我會出多啲聲㗎啦。好啦，咁你繼續講多一個靈異故事俾大家聽啦 ，OK？好啊，呢一個就係電視台前輩分享嘅。好啊，我中意聽啊，俾我估前輩邊個得唔得㗎？可能估到咧，可能你估到咧，因為我就係聽講唔知係唔知邊個廠拍緊戲。咁咧就係大家都已經正式 roll 緊機拍㗎啦。咁咧佢話個景咧就有個窗喺後面，有啲百葉簾咁樣啦。跟住就無啦啦有個影過。跟住就導演就鬧：喂，邊個啊？乜乜拍緊嘢，即係都係呢啲嘢啦，呢啲語氣。跟住就大家就冇出聲喎。咁啊冇出聲咪繼續拍咯。點知 roll 即係 take two 再 roll 多次機，又係有個景過。跟住嗰個即係導演又鬧多次，喂，邊個啊？即係以為會唔會係啲幕後 crew 嘅同事搬燈啊，定唔知點？咁但係所有啲 crew 靜晒，因為其實大家都係企埋同一個位啦，即係大家見到全部人都喺度噶咯喎。跟住導演仲喺度即係講緊呢件事，咁第二啲人就靜咗，導演就見到大家靜咗就好，我哋就繼續拍啦咁樣嘅。咁我就係聽講咧，即係呢一位前輩啦，都係有份拍呢一場戲，咁所以佢係幕前嘅單位見到呢件事啦，跟住又有導演見到啦，咁又有 crew 佢哋見到啦，咁所以係我覺得幾有趣咯，因為佢哋會分享以前舊電視台廁所又唔知乜嘢嘢啊，演員嘅係啦，休息室啊嗰啲啊，咁所以我係不停喺身邊做花生，有聽呢啲故事，但係又講俾你聽嗰個前輩係咪女人啊？係啊，係咪藤啊？好勁啊！好勁係啊！咪隻牌裏邊講咗啊嘛，好勁啊！因為咧個牌裏邊會通知佢㗎，嗰個牌會通知佢㗎。講咗係女性同埋主要角色，咁主要角色我印象裏邊咧就係林淑敏啦、譚麗明，咁林淑敏係教徒啊嘛，咁就剩低阿藤，同埋有形容嘅性格啊，好獨立啊，拗頸王啊，咁啊似係佢。哦，係啊，係佢分享呢個故事㗎。係啦，嗱咁講翻咧，咁點解嗰個百葉簾出邊會見到嗰個人咧？嗰個人咧由電視台一開始已經喺度。哦，好早之前已經喺嗰度。係。咁但係咧，佢係佢嗰個目的係乜嘢咧？係佢已經係唔記得咗自己身份。哦。即係佢唔記得自己係鬼咯，係咯。係啊，佢係唔知道自己係做緊乜㗎啦。佢喺嗰度好耐嘅，由一開始即係因為而家講緊係將軍澳電視城嚟㗎嘛。佢由嗰個電視城一開始佢已經喺度。係啦，佢已經係耐到佢都唔知自己係做緊乜嘢嘅其中。你知唔知有一次好少嘛？唔怕嚇，唔介意啊嚇，OK。
我有個電視節目做咗兩年時間啦，就係喺即係將軍澳電視城啦，OK。咁我嗰晚咧我就請咗個嘉賓嚟，咁就係鄧兆尊。咁就鄧兆尊話俾我聽，佢會帶佢老婆嚟嘅咁。咁我啲同事出去接佢啦，咁我就通常因為我喺廠入邊即係做緊其他嘢啦，咁我見到兆尊嚟喎。我兆尊，我哋唔係話帶埋你老婆嚟嘅咩？咁，嘿，佢入到嚟電視城個門口，佢同我講啊，呢度好多鬼啊咁。佢真係咁樣同，佢呢度好多鬼啊！咁我話咁你老婆點啊走咗？唔係，佢話佢一個人行去古裝街嗰度食啲鬼啊！食鬼？食啊，係啊，佢念經去食佢哋啊！哦，明白。即係因為佢係一個師傅嚟㗎。佢跟住，咁我點啊？咁你唔理佢啊？佢係咁㗎啦。佢周圍去食鬼，咁佢點食啊？點解可唔可以喺電視度表演一次俾我睇？係咯，用刀叉定用筷子？唔好意思。佢係咁嘅，即係佢念經就會吸咯，咁咯。哇！佢係咁樣吸嘅，即係真係食啲鬼啊！即係。哇，都好恐怖喎。係啊。如果見到真人表演，其實我有啲驚喎。好啦，咁跟住咧，後尾就佢太太就。冇入嚟廠啦，咁我哋又約咗喺上面西餐廳，因為我請大家食飯啦咁。咁我哋打俾佢啦，佢食鬼食咗成個幾兩個鐘頭，都要食飯㗎，都要食飯㗎。後尾我見到佢老婆嚟嗰時咧，因為佢老婆咧係即係師傅嚟嘅，OK 嚟到，佢話村長，我話你坐低食嘢啦咁，我好飽啊，佢真係咁，佢話我好飽，我食咗好多鬼，有幾多啊？200幾隻啊咁，哇！個呢度電視台好多鬼啊咁，係啊！佢哋有講過話咩？佢哋好中意睇戲啊，係咪啲鬼？佢話咁話邊度最多啊？係咯。佢直頭話古裝街，嗰度有個門口，佢話嗰個榕樹下邊嗰度最多，佢話積晒喺下邊，佢話淨係企喺度食都有排食啊咁。哇！咁我就形容下咧，你知我就唔係成日都翻電視台啊嘛。我話嚇邊度嚟㗎？咁我俾張相我睇下，即係我睇下次我拍外景知道邊度最多。你哋試下揾唔揾到啊？嗱，佢上次都係咁樣揾俾我睇嘅，就係即係撳嗰啲電視城嗰啲相啊。佢話拍佢叫咩名咧？阿黎耀祥同阿鄧萃雯嗰套戲。係講係講鄧萃雯係唔係四奶奶嗰套，係另一套九姑娘。哦，九姑娘嗰度有棵即係阿黎耀祥佢哋成家人住喺嗰度樓下嗰棵榕樹。我都知喺邊度喎。係嘛？我知喺邊啊！我知喺邊啊！死啦！我喺嗰度 hea 過㗎，等緊埋位。係嘛？古裝街咧，佢話嗰度係最多啊！佢話嗰度多到咧，佢話多到不得了。佢話企喺度食係咁食啊！哇！佢就係嗰度咯，即係你知我講邊？佢有少少圍，即係有啲長咁樣，即係佢唔係喺正大馬路，係入咗去少少。係入咗去一個地方，係好似即係。有幾棟樓咁啊，中間有棵榕樹，佢嗰度佢食咗好耐啊！哇！我 exactly 知喺邊，你知喺邊係嘛？我知喺邊啊！咁因為我睇上咯，哇嚇！我呢個景，跟住嗰啲同事咧，即係嗰啲 TVB 啲同事話：哦，呢個咪拍九姑娘嗰度咯，咪阿黎耀祥屋企樓下咯，咁啊，係啊，係嘛，係咪就係嗰度？我知喺邊度添。嗱，古裝街恐怖之處咧，就係想當年咧起呢個將軍澳電視城嘅時候咧，其實附近乜都冇，好荒地。咁喺古裝街後邊就有成個山。咁有陣時有啲人咧，以前咧就係咁噶嘛，佢哋埋啲祖先咧就山墳咧，唔係真係佢噶嘛嗰個地方，但係冇人住係咪咁啊擺係咪？係。咁有啲劇務咧，佢哋講過話，你知唔知啊？以前啊嗰個年代啊，好早嗰陣時候，乜都未起嗰陣時候啊，山泥傾瀉落大雨咧，骨都有衝落嚟啊！同埋咧落雨咧，好多蛇啊會走咗落去古裝街啊。係。
佢話而家你哋咧起多咗樓咧，靚仔咗，新一代唔知啊。其實以前嗰度咧乜鬼嘢都有，所以嗰度好鬧鬼。咁佢哋咧，因為以前電視城夜晚燈火通明，因為成日拍嘢啊嘛，拍到呼天搶地。係啊！你如果喺山上面嗰堆，哇嗰度有燈喎，係啦，即係仲要古裝啊嘛，落去睇下啦。仲有喎，好多嘅佛像咧係假噶嘛，係吉噶嘛，但係你拍戲就同佢上香喎。係。哦，係咪啊？變咗你上香嗰個動作就係上緊俾係啦，因為係冇神喺嗰度嘅。係冇㗎，你知全部都係景嚟㗎啫嘛。係啊，係嘛，假㗎嘛。咁你知唔知嗰度咪？我有一年翻去拍，我唔記得係第一年定第二年啦。我真係唔記得啦，即係第一季嘅《通靈之王1》啦，定係《通靈之王2》啦？你有冇去過教堂嗰度比賽啊？教堂電視城入邊嗰個教堂，御用教堂冇啊嘛，係嘛？OK，咁即係2啦，咁即係通靈，因為你係1啊嘛，係咪？係冇錯，即係通靈之王2啦，好特別，呢個真係大家未聽過，因為頭先你啱啱講開啊嘛，所有嗰度啲神像，所有啲嘢其實只係景嚟嘅啫嘛，其實係冇任何嘅菩薩同神喺裏邊嘅，冇。佢只係一個雕塑嚟嘅啫，所有啲嘢。咁你知教堂啦，咪成日都拍戲嘅。嗰次好特別喎，我行入去，硬係覺得個教堂裏邊咧，中間嗰個神像咧，係有啲奇怪嘅。咁我就第一個反應就話：喂，可唔可以搬開佢先拍啊？即係搬埋佢一邊先拍啊咁。我有個原因嘅，因為我覺得嗰度係有嘢。第二就係我始終都係一個即係唔同宗教大家一齊比賽嘅節目啦。咁都係地方裏邊咧，嗰個嘅神像咧係有某個宗教嘅。係咪？係。咁我就唔係好想喺人哋個宗教嘅一個像啦。喺度咧拍呢啲，咁可能有啲人會唔中意嘅，即係咁。我其實就一為神功，即係第一，我覺得嗰度唔乾淨；第二就係盡量避免啦，即係互相尊重，因為我好尊重唔同嘅宗教。終於冇咁做啦，嗰格係出唔到街嘅，出唔到街有原因，個原因就係啲片花咗。係我竟然係我要補拍。哇！嗰個教堂嗰個神像咧，有啲人咧，佢哋夜晚拍咧，一熄燈收工嗰陣時咧，話見到個神像頂有光，即係但係唔係神，你唔係耶穌光喎，係真係見到哇有光閃，即係走咯。係啊，因為我行入去覺得係唔係好舒服，因為我始終拍咗呢啲嘢咁多年咧，我對呢啲嘢好敏感嘅，即係譬如嗰啲地方咧，我唔知我有冇咁做啦，我今次有咁做嘅，我要保護我啲同事嘅安全咧。咁我就可能去拍到某一樣嘢之後咧，我就喂咁多位唔好拍住，你俾我念咗經先，即係你俾我念咗經，裝咗香俾眾生先開始拍。今次我啱啱拍下，即係大家11月睇到啦 ，OK？ 我從來未試過。Tristan 你喺咩現場啊？我喺度㗎，我唔知你邊日。你記唔記得我鬧嗰人啊？喂，你請嗰啲鬼嚟，你唔請佢走？哦，梗係啦，喺灣仔嗰度啊嘛。係啊。我唔係冇爆得喎，我唔係唔爆得入邊。係啊，因為我11月出街啊嘛。你有能力請啲鬼嚟，佢係絕對有能力請。你要利用完之後，嗰啲鬼企晒喺度，佢唔請翻走喎。咁嗱，經常性有啲發生㗎，所以咧我咪鬧佢咯。講到我都有啲凍啊喂，台。因為你知參賽者係有啲通靈能力，佢係有通靈能力嘅，係請佢哋嚟幫嘅。咁但係我咪鬧佢咯。我真係我唔知啊嚇，唔知大家會唔會睇到出街咧？我好少可以現場。喂，你唔係啊嘛？請晒佢哋嚟，佢企喺度喎，你唔請翻佢走啊？跟住佢咧就哎呀 sorry 啊冇時間啊咁。冇事，通靈1都有啊！你知唔知？跟住我話冇時間，我話你咁樣好卑鄙喎。咁佢哋塞咗喺度會點樣㗎？跟人翻屋企咯，跟我其他啲同事翻屋企咯。係啊，我咪鬧佢咯。咁唔得喎。
係咪唔得啊？因為即係現場咁多唔同嘅工作人員啊，甚至你唔知邊個比較弱啲身體咁就跟佢翻屋企咯。咁佢最終有冇真係即係請佢哋翻去？最終俾我鬧完之後，得，我比賽完之後我請啊，我話而家請。比賽完之後，跟住佢走開咗去第二度，跟住邊個咁點啊？我哋快啲執埋嚟個手尾啦嚟比賽，我真係咁鬧喎。我記得佢睇，應該嘅。我覺得阿 Tristan 咧，咦嚇，阿 Tristan 喺度鬧人咗咁。唔係你比賽你想贏，我信你可以請神，你可以請鬼去贏嗰個比賽。但係每個人都有個品德㗎嘛，你利用完佢唔該，你請翻佢走啦。咁我想好奇問，因為我真係唔識啦，即係你請佢哋嚟，咁你係咪都要有啲嘢俾翻佢哋咁樣㗎？即係都唔可以就咁係嘛？我通靈一嗰陣時候咧，佢通靈一都有人係請鬼，就係有人咧請個鬼咧，嗰個鬼係幫佢手嘅，即係幫佢打聽啊，幫佢手嘅。咁幾個參賽者啦喺度傾閒偈嘅時候咧，我記得吳能係坐對面嘅，但係有一個人咧就突然間縮腳，哇咁樣會縮起隻腳喎。咁佢就係話咧，佢點解突然間縮起隻腳咧？嗰隻鬼咧就喺個地下度攆過走啊，咁走，嚇到佢就縮咗隻腳，因為太快眼尾睄到，咁跟住咧，咁啊唔能咧就望住嗰隻嘢就咁走出去咯，即係應該係可能係派去探嘢啊，或者放佢出去幫手啊咁樣，咁但係嗰隻鬼咧就係佢攝喺嗰度好遠啊，因為其他可能有其他師傅咧喺度，咁佢又驚人多嘛，咁佢於是就攆低個地喺度鼠腳邊走咯，係啦，咁就突然間有人就哇咁嚇到彈起咗隻腳，所以嗰陣時通靈一都係好多呢啲㗎。咁你請完佢之後，咁係咯，之後就問，咁譬如話，你揾佢幫手，咁你係咪應該都要有翻啲唔係話禮物啦，但係即係一啲誠意上要表達，定係點樣？即係我想了解。嗱，如果佢哋自己養嗰啲咧，你有冇聽過人哋話買個機位啊，又話擺多對筷子啊、供奉啊？有啊，聽過呢啲。嗱，如果佢哋自己養嗰啲咧，佢哋有佢哋自己方法嘅。咁我曾經有一個出名嘅女主持，哇，真係要好小心講嘢。就屋企咧有2個棺材仔。係啦，咁就係有一個朋友去佢屋企食飯，唔小心咧就去廁所咧就撞咗入去另外一間房度，以為嗰個係廁所。入到去咧就見到有個壇，咁前邊就放咗2個棺材仔，係啦，咁就有晒供品嘅，係啦，咁嗰個台上面亦都有好多杯碗筷，即係可能平時開餐就喺嗰度啦，咁就咁嗰個主身就係嗰2個棺材仔咯。即係每個人嘅方法唔同，明白。係，同埋因為我拍得呢啲節目太多啦，我亦都可能叫做恃住自己都有一個年紀啦，係啦 ，OK。咁所以拍呢啲節目嘅時候，佢知道我好惡㗎，我係會鬧某啲嘅參賽者，喂，你比賽還比賽，你唔可以攞呢啲嘢去搞人哋。係。即係佢哋有陣時會騷擾對方嘅答案，佢就揾呢一啲嘅靈體去騷擾佢咯。咁唔係咁好，係咪先啊？比賽就比賽啊嘛。嗱，你都比賽過啊，咪先啦。唔得㗎。即係如果啲人去整呢啲化妝品啊，整呢啲衫，你都覺得唔公平啦，係咪先？大家係比賽啫嘛。係啦。咁但係有陣時係會有呢啲發生嘅。咁但係因為我始終做咗咁耐咧，我係會鬧咯。要鬧。如果你都唔鬧，佢哋就亂嚟㗎。所以嗰日咪阿 Tristan 咪見到我鬧咯。喂，請嗰個嚟。想點啊？幫完你贏咗，我哋請翻佢走啦咁。跟住我話我真係鬧佢啊！佢一陣先啦，咩陣先啫？我真係咁啊！一陣間佢企喺度，佢跟住我啲同事翻屋企點啊？我啲同事有咩事咁點啊？咁佢話而家唔得閒，而家咩唔得閒啊？咁跟住我幫佢鎖住一陣先。所以我啲同事睇到，咦？阿村長出手。我就幫佢鎖住佢咯。但係你跟住佢哋先行埋嚟同我講咩啊？咁啊！哇！嗰個參賽者都幾串啊！咁我鎖咗佢某笪地方啊，即係唔好出嚟搞我啲同事啦咁。跟住佢話而家我得閒啊，我處理啦咁。咁我哋處理咯。我唔識得打開個結界啊咁。我話你嚟參賽，你連結界都唔識打翻開，你參咩賽啊咁？你知咩？我明嘅，即係我哋呢度係啦，因為我哋係修行人嚟嘅，OK，即係譬如萬一，譬如我呢度譬如有，因為我現場有
10幾20個工作人員啦，OK，咁我為咗保護佢哋平安，可能我就會幫佢哋設咗啲結界，即係一啲結界係保護佢哋嘅咁就等佢哋可以安全做嘢啦，咁嗰個靈體係會騷擾到佢哋噶嘛，咁我就用一個結界鎖住個靈體，OK，好啦，咁所以佢請得佢嚟，我好記得㗎，佢話喂嚇，你揾個結界鎖咗佢裏邊，我點樣幫佢？喂！你咪打開我個結界咯！你連打開個結界都唔識，你嚟參加咩比賽啊？咁即係我啲同事就我成日鬧啲參賽者㗎，係啊！咁因為 suppose 你做參賽者，你係可以證明到你嘅能力㗎嘛，喺呢方面係咯。咁反而佢就俾你睇到佢嘅冇嘅一個位咁樣。佢呢個情況可以帶去啲物件度拎走佢，即係引佢去啲物件度拎走佢，帶佢走。嗱，你帶佢走。嗱，去到呢一格呢，因為11月大家睇到啦，11月 OK。去到呢一格咧，咁我就話你請佢嚟，真係請到喎，我真係睇到你請到佢嚟喎。我哋唔請翻佢走㗎。我未學到呢度喎咁。哇，咁危險嘅。係啊，好多呢啲㗎。好多呢啲㗎。咁唔得喎，咁佢亂嚟㗎喎，咁即係亂請人嚟，咁佢哋又走唔到，咁你點啫？咁樣咪好亂咯。係啊。哇！所以咪啲人會俾我鬧咯。咁嗰個係咪冇贏到啊？冇贏到。OK，嗱係冇贏到，OK。有原因嘅，有原因嘅。OK，好啦，咁啊今晚咧多謝晒咧，係啦，阿芝 OK。多謝。雖然佢冇乜靈異故事，但係咧佢話我有啲媽媽啦，同埋啲聽翻嚟嘅，所以我哋都邀請佢上嚟，因為我哋啲觀眾好嚴謹嘅，佢要不停你講好多靈異，我唔使嘅。我哋可以大家當傾偈嘅，但係真係 OK。多謝你哋。係啦，咁你下次如果收到多啲風咧，你都可以繼續上嚟嘅喎。我會啊，我會啊。有冇人話你似我一個朋友啊？我近咧，我咁近咧，佢好似。似邊個啊？有冇人話你似黎瑞恩啊？呢個冇喎，我冇聽過喎呢個。咦？係啊。有少少喎。係啊，佢同阿小欣好似啊。係個嘴啊。係啊，因為我同阿小欣好熟嘅。好似黎瑞恩，係啊，近啊嗰時好似。希望好快可以認識到真人。係啊，下次我叫小欣睇。好啊，一齊。佢好開心嘅，係啊，小欣係好。你好似小欣係。多謝盂蘭片。係啊，仲有送俾大家咧，因為咧之前咧我哋做盂蘭節啦，咁啊亦都有盂蘭嘅片段啦，送俾大家啦。咁啊亦都多謝我哋頭先我哋導演啦，就揾咗我哋講柴狗，嗰時唔係叫柴狗啊，佢嗰套叫咩名啊？流繩喺呢度咯，就係喺 exactly 呢度，就有啲牆圍住，係啦，就係呢棵樹啊，係啊，我知邊度。哇，好多鬼啊嗰度，呢度好多啊。我 exactly 係坐過喺嗰度 hea 啊，等緊。唔好啊，佢話唔好啊，唔緊要，而家應該少機會會入到。係啦，佢係呢棵啊，喺電視城入邊呢棵係好多鬼啊。OK，我哋多謝我哋導演啦嚇。OK，咁亦都咧，大家咧就係可以細心。嗱喺我即係送走我哋嘉賓咧之餘咧，亦都細心睇下我哋今年嘅盂蘭節嘅一啲片段啦。OK，多謝大家支持，約定大家下禮拜4準時再見，拜拜。Thank you，拜拜。1連4日嘅盂蘭法會，大家可以見證法會嘅莊嚴，亦都可以感受一下喺呢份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溫度。今年已經係第2年，世界鬼故事全力宣傳協辦。農曆7月，香港街頭香煙繚繞，街坊鄰里合力築起聖會壇場。呢項名列非物質文化遺產嘅傳統節慶源遠流長，融合咗儒家孝道、道教科儀與佛教普渡慈悲。喺傳統觀念中，農曆7月並非令人恐懼嘅鬼節，而係一個提倡慎終追遠、行善積德，並為陽間祈福、為陰間超度嘅神聖時節。2026年由筲箕灣南安方眾會主辦嘅第83屆廣府式盂蘭聖會圓滿舉行。咁啊，今日咧亦都喺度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直理棚咧係全香港最具規模一個附薦棚位，鳴謝咧咁多位街坊嘅支持，俾掌聲我哋本會嘅主席鄭太。一家文化有限公司啦，世界鬼故事梁思浩頻道咧，亦都做一個宣傳協辦嘅角色啦。走進聖會現場。
莊嚴嘅附薦台上排列住市民為歷代祖先與過身親友設立嘅先人連位，每一個連位都刻畫住一個家庭嘅記憶與故事，更係楊氏子孫對故人切切嘅思念。道長誦經超度與香火供養下，法會引領亡靈親臨聽經聞法，享用甘露施食，為過世親人祈求冥福與早登極樂。當夜幕低垂，法師身穿道袍，手持法鈴與寶劍，喺象徵九幽地獄嘅瓦片與火陣圍繞下破地獄。本壇以今據中國廣東省寶安縣香港筲箕灣南安方眾會奉道修建之戰道靈上升功德事。道長憑藉法力與經文，打破幽暗沉淪嘅地獄之門，拔導受苦亡魂脫離苦海，解冤釋結。楊氏親人無盡嘅哀思，化為光芒萬丈嘅力量，照亮先人喺黑暗中前行嘅道路。隨後登場嘅核心儀式係專為先人而設嘅過仙橋。道長誦經殺解與法事引領，由工作人員或孝眷捧住先人連位，肅穆地走過仙橋。呢一項儀式引領亡魂跨越苦海，洗滌前世罪孽與難關。先人連位順利過橋，寓意住亡靈突破重重阻礙，前往無憂無慮嘅平安聖境。喺香火與經聲洗禮下，完成呢一場對過世親人最隆重嘅度化與安息之禮。除咗超度先人，聖會亦為陽間街坊帶嚟祈福庇佑。苟立在壇場中央嘅大士王、鬼王，乃觀音菩薩化身，青面獠牙，面頂觀音，專門震懾並管理遊魂野鬼。現場市民紛紛穿過大士王腳下繞行，進行傳統嘅轉大士爺胯下轉運儀式，洗滌身上嘅邪氣與病氣，寓意過關斬將，驅走霉運，祈求新嘅一年轉運納福，合境平安。盂蘭聖會完成咗一場陽間同陰間嘅溫柔對話，寄託住世代相傳嘅思念、祝福同平安。喺呢度多謝每一位嚟到現場參與嘅朋友，亦都多謝每一位睇緊嘅觀眾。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呢一份香港嘅傳統文化盂蘭聖會，可以繼續關注我哋世界鬼故事，我哋會用心保存住呢一份香港嘅特色傳統文化。佢唔係喎，你係扯嗰隻腳喎。佢講完呢句之際，佢成個人就俾人扯咗落河。拍下小博，小博，你睇下，佢哋明顯睇到鐵仔對腳裏邊有兩大條手抓住嘅痕喺佢個大髀度，好深好深，完全睇到就係兩隻手扯咗落去，瘀晒嗰個眼珠裏邊，淨係剩翻眼白，冇咗眼珠，不停喺個口裏邊仲講：俾我走啦，俾我走啦！同啲細路仔講，農曆7月邊度都可以玩，河邊就唔好去啦。